入西啊你食屎！殺都殺唔死我，有冇勁啲啊？真係勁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啦！咁好啦，我哋今集唔係介紹呢個，而係介紹胡蘿蔔。哇！咁係啦，我哋搞翻機，我試下所有嘢，試下梅會唔會中毒？負面機冇合約，胡蘿蔔我冇咩打佢，你可可以打我，發夢啦你！黑底你死！我有啲懷疑。哇！你都嚇死啦你！打唔落去。咁就應該係會好轉嘅。OK，我頭先食緊咩啊？係咪綠寶石？哦，唔係。好啦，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好啦，下集見啦，係。